呢個湯咧，上次咧我咧就朝頭早起身啊打乞嗤啊，咁咧就開咗呢個湯俾自己飲。而家煲多2分鐘咁就搞掂噶啦。其實滾咗噶啦，我熄咗火。咁呢個湯飲咗之後咧，就發現真係打乞嗤就冇咗咯喎。朝頭早起身打乞嗤，同埋咧啱啱飲嘅時候個頸啊嚇，個頸咧就後邊啊個頸連埋連個膊頭嗰個位呢個接位咧就好緊嘅。咁啊呢一劑藥我冇諗到，我煲咗成4日啦，而家呢個係第5日啦，都仲有效。咁後邊嗰條頸好緊嘅感覺亦都消失咗啊！同埋飲完之後咧，嗰個後背嗰個即係話冇咁怕冷啦，同埋又唔容易出汗啦。唔係之前一飲熱湯就出汗啊，就係呢個湯啦。